大家好，我鋪76嘅小室啦。今日小室咧就嚟到呢一個珠海嘅 B&W 嘅一個廠房嚟嘅。B&W 咧其實喺英國固之然就會有廠房啦。咁但係咧其實喺呢一個中國嘅地方咧都會有佢哋自己嘅廠房嘅。咁而且呢個廠房咧仲係生產呢一個600系列同埋700系列嘅一個大廠房嚟添㗎。咁咧小室今次咧就有機會可以知道咧 B&W 咧喺呢一個珠海廠入邊啊，究竟佢哋嘅生產嚴謹程度可以去到邊度啦？而且佢哋經常掛在口邊嘅質量第一，究竟係可以點樣做到嘅？今次咧，我哋除咗參觀廠房之外咧，仲請到廠房嘅總經理 Andy 同大家講解一下咧佢哋 B&W 產品嘅製造理念啊。Hi Post 76, absolutely amazing to be here talking to you today. Bowers & Wilkins, just like Post 76, we're proud of what we do. The majority of Bowers products are built in this facility. So 600 series, 700 series, a lot of the in-walls, AM1s, the formation range. So predominantly 70% of all Bowers products are built here in the Zhuhai factory. We relocated manufacturing into China in 2006, bring us more closer to different markets. 首先好開心就即刻落到嚟呢一個單元嘅一個 product line 啦。咁見到呢條 line 上面寫住一個 HF Line 2，即係意思就係一個高音單元嘅一個 product line 啊。咁而我面前呢度咧係一個低音單元嘅一個架嚟嘅。咁而家咧不如嚟睇下呢個高音單元嘅製作過程入邊究竟佢會做啲咩先。嗱，咁而家咧佢哋就將呢一個組裝好嘅高音咧就放咗喺度啦。跟住之後咧就先過一個呢個吸塵機，所以我哋就會聽到呢啲咁嘅聲啦。再之後咧就擺落去呢一個沖瓷器嗰度咧，就將呢一個磁鐵咧嚟去充電嘅。咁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做到一個高音單元出嚟嘅。嗱，大家如果有印象咧，呢一個高音單元嘅一個位置咧，就會係一個600系列嘅高音單元嚟嘅。咁所以咧，而家你會見到咧，佢會將一個嘅導筒咧就插落去呢個高音位置。咁呢個咧就係承襲翻咧呢個800系列嗰個原理啊嘛。咁所以咧就會見到有個咁樣嘅工序喺度啦。而去到最尾呢一度咧，組裝好晒之後咧，佢哋就會經過呢一部機咧嚟去做翻一個 testing， 就去測試翻咧呢一個單元出嚟嗰個 frequency response 啊，係咪符合佢哋嘅標準嘅喎？見到佢哋咧，其實每一支高音單元都會嘟翻一個嘅 QR code， 之後先至再做呢一個嘅測試啊。咁確保咧每一個單元啊出廠其實都係知道嗰個來歷喺邊度嘅。睇完呢一個高音單元咧，自不然梗係要睇下低音單元啦。咁喺我身後咧就會係一個低音單元嘅 product line 嚟嘅。咁你見到低音單元嘅 product line 咧，明顯就係長好多嘅，工序都多好多嘅。嗱，首先咧我哋會見到呢個位置咧，其實就會有一個嘅座咧，就將嗰個單元嘅一個中心位置就放喺度嘅。咁跟住咧落嚟就係呢一部嘅機器咧，就會將個膠水就轉翻一個圈咧，喺嗰個磁鐵嘅底座嗰度啊。咁而呢一條 product line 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唔需要一定只係可以做同一個 model 嘅一個低音單元喎。佢可以咧將700、600嘅低音單元咧，就唔同嘅部件都可以喺同一條拉度一直咁樣生產嘅。咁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哋有一個嘅少少嘅一個曲啦，就會擺咗落去個機器度咧，個機器就會認到，跟住落嚟就會做啲乜嘢嘅。咁而大家見到咧呢一個嘅膠水位置咧，如果佢會見到嗰個 product 要轉一個型號嘅話咧，佢個 product line 入邊嗰個膠水其實亦都要重新再去稱過、度過嗰個重量係符唔符合標準咧，先至可以繼續生產嘅，非常之誇張㗎。咁做好咗頭先個工序之後咧，嗰個磁鐵就已經裝好啦。咁嚟到呢度咧，呢位師傅咧就會將嗰個單元個托盤咧，就喺度嚟做個安裝嘅。咁跟住之後咧，做完呢個托盤安裝之後，就會去下一個位置啦。跟住落嚟呢個部分咧，就係一個音圈同埋呢一個B&W 最signature嘅一個 spider web 啊。我嚟做翻呢一個低音單元嗰個彈性嘅位置嘅。咁啊呢個位置咧，其實本身我哋見到已經整好晒出嚟㗎啦。咁但係咧，其實喺中間咧，佢哋已經將每一個 coil 嗰個厚度咧，喺電腦上邊咧做咗一個量度，確保咧每一個coil 嗰個厚度咧都係一模一樣咧，先可以嚟到呢度㗎。咁跟住咧，呢位姐姐咧就會將呢一個嘅 spider web 就放翻喺呢一個單元個盤嗰度啦。跟住咧就會去下一個部分啦。跟住咧，經過呢一個電腦膠水嘅加持之後咧，呢一位師傅姐姐咧就會將個單元咧放翻落去呢一個盤上邊啦。咁因為頭先咧嗰個膠水已經黐好咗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只要跟翻個靚位定翻落去，攞翻個帽咧冚住咧，咁基本上亦都可以去下一個電腦嘅工序上邊啦。
咁跟住咧，輸送帶咧就會將隻喇叭單元咧就送到嚟呢個位置，將呢一個線咧就跟翻呢一個固定嘅長度，咁咧就去做翻呢一個焊接同埋呢一個落膠嘅。咁而呢一個長度咧，因為有個標準啦，咁所以咧佢亦都有個小工具咧去幫佢咧，去令到嗰個長度咧每一隻都係一模一樣啊！嗱，跟住咧每一隻單元做好咗之後咧，其實都會嚟呢個步驟度去做翻個沖磁嘅。咁呢部機咧就可以輸出到725瓦嘅電力啦，就俾翻嗰粒磁鐵啊。咁做完之後咧就可以去測試呢個音色啦。嗱，嚟到呢度咧就會係將每一隻做好咗嘅喇叭單元咧放落呢一部嘅測試機上邊咧，就做翻呢一個聲波嘅響應。咁之後咧佢嘅 system 就會見到咧究竟呢一隻喇叭出嚟嗰個響應頻率咧係符唔符合要求。而呢一個位置咧，如果係有問題嘅話咧，其實個所有數據會直接傳輸翻去呢個英國同埋美國嘅總部喎。嗱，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哋廠房咧每一個拉嘅中間位置嚟嘅。咁通常咧其實廠都好多呢啲板㗎啦。咁啊呢啲板咧其實係我哋俾翻啲工人或者係俾翻一啲嘅管理人員咧去睇翻而家呢個狀態嘅。咁你見到咧佢哋一個板呢個 information 係非常之整齊嘅，而且咧每一個部件咧要注意嘅位置佢哋都 mark 晒喺度。嗱，佢哋呢一個板咧之所以要咁整齊咧，就係因為佢哋攞咗呢一個 ISO 9001。咁所以咧喺個廠房上邊嘅一切東西咧都要做到一絲不苟先可以啊！嗱，跟住咧嚟到呢個部分咧就好搞笑啦，因為咧我啱啱見到呢支嘢，心諗咩嚟咁長嘅咧？咁大家都知道啦，今代咧呢個 B&W 嘅702 SV 呢一個坐地喇叭咧，其實嗰個低音嘅倒上孔咧就喺底嚟噶嘛。咁原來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嘅倒上孔嘅一個 module 嚟嘅。咁我初初就以為都係短短地啫，但係原來唔係喎，原來係成隻喇叭咁高嘅喎。我哋不如睇下佢點樣整咯。咁啱啱咧就嚟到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702 SV 坐地喇叭嘅一個組裝位置啦。咁啊見到咧啲工人哥哥咧就會將嗰個高音單元就做翻個組裝之餘咧，就入翻個倒上孔啦。跟住之後每一隻單元放翻喺度，同埋咧就加翻個分音器嘅。而最尾咧去到前邊嗰個端中間呢一個位置咧，其實佢入邊咧就會係一個嘅測試房嚟嘅。咁啊見到其實每一條 porta line 咧呢度都會有一個嘅測試音色嘅地方啊。咁入邊咧就會做好咗組裝之後，就會將隻喇叭送落去。咁你入到去嘅時候咧，就會 check 翻咧每一隻喇叭嘅響應頻率究竟咧係咪同佢哋嗰個數據一致嘅。咁記住喎，呢一個步驟咧唔係抽樣嚟做喎，係每一隻都做嘅。跟住行到嚟呢度咧，就係呢一個600系列607 SV 呢一隻舒格喇叭嘅一條 porta line 啦。咁你見到啦，就算係入門嘅一個喇叭咧，其實佢哋做嘅步驟同埋咧要求嘅範圍咧，都係同頭先700系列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咧就亦都見到最終咧最尾嗰度咧有一部機咧就係我嚟 test 翻呢一個嘅響應頻率嘅。咁而大家見到上邊咧有塊綠色板，呢個綠色板嗰個系統咧其實就係成個廠入邊嘅一個組裝系統同埋呢一個嘅 product test 嘅系統嚟嘅。咁無論係呢一個600系列又好啦，或者頭先嘅700系列都好啦，咁佢都會係即時做個數據，即時傳送翻去佢哋嘅總公司，咁讓佢哋知道咧係呢一條 line 或者係其他嘅 product 嘅組裝或者係一個生產嘅時候咧，嗰件產品究竟係咪符合佢哋嘅標準嘅？咁另外咧呢塊板咧好特別嘅喎，當咧每一條 line 其實都會有一個嘅 standard 咧，如果超過咗嗰個不良率嘅 standard 咧，其實咧就係會即時停拉，同埋咧會通知翻咧就相關部門嘅主管咧去了解下究竟咧呢一條 line 入邊有邊個位置咧其實係有問題嘅，咁咧就確保翻咧佢哋啲 product 咧就算係中間有啲咩冬瓜豆腐都好咧，都會跟進翻成件事，令到嗰個產品出嚟嗰個效果咧係同佢哋嘅要求一模一樣啊！嗱，依家咧我哋就上咗去咧另外一層嘅廠房上邊，咁呢度咧就有一個 QA 實驗室嘅，呢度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位置咧可以 check 翻唔同嘅部件啦，或者係喇叭咧就一啲嘅數據同埋啲質量嘅。咁譬如好似話有一個房仔，你將個喇叭單元咧成隻喇叭連埋個盒放入去，跟住之後咧佢會可以測試到咧喺一個極寒嘅環境之下可以頂幾耐啦。另外就有一個 UV 嘅測試啦。同埋咧有一個嘅斜度嘅測試啦，咁因為咧原來斜度咧佢哋嘅喇叭係知道，就算坐地喇叭最好嘅斜度原來係45度咧都唔好跌落嚟。咁頭先我所講咧嗰個線圈嗰個厚度嘅位置咧有部電腦去做翻個偵測，確保唔同嘅線圈都同一個嘅厚度咧，就係喺呢一間房入邊進行啦。咁另外咧亦都會有一啲拉力嘅測試啊，同埋一啲咧去測呢個單元呢個響應頻率嘅一啲 device 嘅，咁方便咧佢哋可以咧就喺喇叭唔同嘅部分都可以知道咧究竟佢個能耐去到幾高啊！
呢度位置咧就好特別嘅，個名咧就叫 Burn-in Area， 咁啊中文就叫老化區。咁但係其實係咩嚟嘅咧？咁因為咧B&W 都有啲喇叭咧，其實就會有啲 WiFi 嘅 module 啊，亦都需要咧係用到咧呢一個無線嘅通訊啊。咁譬如好似 Formation 嘅一個系列就係啦，咁啊有3巴，又有書架喇叭，又有其他唔同嘅喇叭仔。咁呢度咧其實就係即時咧佢會將所有嘅parts 就駁好晒電喺度做一個 run-in 嘅。咁呢個 run-in 咧就可以知道究竟喺24小時之內啊，佢會唔會有問題發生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喺最終咧會上邊呢度有塊 run-in 嘅 dashboard， 就會睇得翻咧而家咧每一個位置，每一個通咗電嘅位置咧，究竟而家行咗幾多個鐘頭，最終咧行咗24小時之後咧有冇問題嘅。咁啊真係非常之重要啊呢一個位置。The main significant difference would be that in China, typical with the culture, is basically we do what we're instructed to do. We don't necessarily think outside of the box as much. So that guarantees that every product is going to be built the same way every time. But that also comes down to our training methods, our work instructions. I'm going to say there is no real difference between any product being built quality-wise from the UK or to China, because we're a global organisation. So we share our processes, we share our procedures. So we adopt best practice, and there is some best practice that's come from China to the UK and vice versa, so from the UK to China. So it's all about sharing best practice, and that doesn't matter if it's an 800 series or a 600 series. 睇完呢一個 product line 之後咧，咁啊原來發現咧呢度都仲有一間嘅示範房嘅。咁呢間示範房咧個面積非常之大㗎，我諗400尺都有啊。咁而呢度咧亦都擺放咗一對嘅702 S3 嘅一個坐地喇叭啦，同埋呢個603 S3 嘅坐地喇叭嘅。咁中間咧就用咗一個馬蘭士嘅擴音機咧，同埋我見到都有隻 Formation 嘅一個M 喺度啊。咁啊呢度咧就可以方便到咧佢哋做完啲喇叭出嚟之後咧，如果想同其他人分享一下咧，咁可以攞呢間房嚟去做個示範啊！今次嚟到珠海呢一個 B&W 嘅廠房咧，其實佢嗰個講究嘅程度咧，比我想象中係更加勁啊！因為咧就譬如簡單咧，莫過於係一個膠水啊，佢哋擠完個膠水嗰個重量咧，其實都要度翻嚟去令到嗰個 product 出嚟嗰個質素咧係同佢哋所要求嘅一模一樣。咁呢樣嘢我覺得咧都非常之誇張嘅。咁但係呢種誇張咧，原來係只不過佢哋嘅日常啊。咁所以咧，就算係一個廠房喺中國建廠都好啦，其實只要喺個管理同埋喺嗰個系統上面做得好咧，佢都可以生產到一啲好嘅產品出嚟嘅。咁啊，今次咧就同大家咧就一齊去分享下呢一個 B&W 嘅珠海廠嘅一啲細節啦，亦都讓大家咧了解咗呢一個喇叭嘅生產過程咧，其實係可以有幾複雜嘅。咁啊，希望大家咧都如果睇完之後咧，可以喺留言度話翻俾我聽你嘅感受係點啦。咁啊，今日咧我就非常之滿足啦。咁好啦，咁啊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咯喎。咁啊，如果大家呢條片咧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再撳埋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你睇㗎啦。